我係 Clary 胡海欣，咁我畫啲畫就係比較多顏色，木顏色筆啦、acrylic 啦，或者 pastel 一啲鉛筆或者原子筆都有。無論係顏色或者媒介，我覺得佢哋嘅輕同埋重，對於我嚟講都係好緊要。我中意玩同埋好霸門，我每一次都會想揾到一啲新嘅嘢出嚟。我好中意啲陌生人係做我嘅 inspiration， 佢哋着嘅衫或者佢哋講嘅嘢，即係我會偷聽佢哋講嘅嘢啦。我會用我自己嘅理解天馬行空啲去幫佢哋作一個故事咯。咁我係好中意坐喺一個地方，好靜地去感受身邊所有嘢，揾緊一種個人同埋嗰個環境之間嘅關係。即係譬如我好中意喺公園畫畫，點解？因為我覺得呢度嘅所有嘢都係有生命㗎嘛。咁而佢有生命嘅嘢，其實佢都係有一種語言係講緊咯。即係譬如可能你每日巴士經過一個公園咁樣，但係其實你每一次經過可能佢嘅光線或者佢嗰日嘅天氣或者佢pass by 嘅人或者佢嘅季節都會影響到，可以令到你每次都覺得佢哋係唔同。我係今年暑假開始去嚟呢度啦。咁其實呢，雖然短短幾個月，但係我覺得即係除咗耕田之外呢，我接觸一啲大自然、一啲唔係人造嘅嘢嘅時候，嗰啲嘢就會變成我嘅靈感。咁我通常一開始畫畫嘅時候呢，定完大概嗰個構圖啦，跟住之後就會用啲色塊，即係大嘅 shape 去大概定嗰個位，即係主要嗰啲 element 喺邊度。跟住之後就會用其他材料，即係可能木顏色啊，或者 pastel 啊，去再加翻啲 texture 同埋 detail。大自然嘅所有嘢，即係譬如呢啲農作物啊，或者一啲花花草草啊，都係一啲最真實、最誠實同埋最有可能性嘅一啲嘢咯。會好靜咯，自己。咁嗰種靜都係對於我畫畫嘅時候好需要嘅一種感覺。因為嗰陣時疫情好緊要，咁成日要喺屋企冇得出街食飯，咁我就喺屋企煮，咁所以嗰陣時就煮好多番茄嘅嘢，因為番茄嘢係最容易煮，譬如番茄意粉啦、番茄嘅豬扒、番茄炒蛋咁樣啦。咁所以乜都係番茄，咁我就畫咗一張即係全部都係番茄嘅畫，咁就由一啲由種開始到你喺盆栽或者到你切嘅時候，到你烹飪嘅時候都係番茄咁樣啦。我覺得藝術係可以俾到人哋一種力量，即係有時收到一啲唔同嘅人同我講啊，多謝你，即係可能令到我會覺得好開心。我由頭到尾我都唔覺得我係一個好叻去畫一啲好強嘅一啲畫，我純粹係希望好似一個逆境中小嘅蠟燭或者火柴咁樣咯。我唔係好中意喺一個好安樂嘅地方，即係安舒區嗰度維持咁耐。我會想試多啲唔同嘅媒介咯。我之後想再做多啲鮮嘅嘢，咁嗰啲鮮可能係用 paper cut 啦、相啦，或者一啲詩集。咁我會好期待可以同多啲唔同範疇嘅專業嘅人再去做一啲藝術。